大家好，我係熊貓啊。今日同你講嘅故事係一個阿伯話我知㗎。佢喺我屋企樓下開士多嘅，我放學成日去佢嗰度 hea。佢睇住我大，早幾年佢結業唔做啦。臨關門嗰一日，我幫佢手執嘢，執下，佢忽然同我講咗一件佢細個嗰陣嘅親身經歷。佢話呢件事除咗屋企人之外，冇再同任何人講過。我會用第一人稱原原本本咁講俾大家聽。你準備好未啊？我叫阿波。50年代，我哋一家搬入石硤尾徙置區，好多年輕人都未必知，當年一場大火，好多木屋同鐵皮屋都燒清光。徙置區係大火之後趕工興建出嚟嘅7層樓，俾啲災民同窮人住㗎。冇升降機，冇獨立廁所，亦都冇獨立廚房㗎。廁所、水龍頭都係全層樓共用㗎。沖涼、煮飯都喺走廊，一層住咗幾十戶人，冇乜私隱度㗎。但係嗰陣時，大家唔使住木屋同鐵皮屋，就已經好滿足。我5歲嗰年，阿爸過咗身；8歲嘅時候，阿媽帶住我同阿哥改嫁咗俾後父，就係咁就搬咗入去啦。徙置區嘅廁所唔喺屋入面，半夜要去，你要推開個鐵閘，行過一條好長嘅走廊，去到盡頭就係公廁。走廊好暗，牆身啲油漆都剝落晒，地下有一灘灘嘅水漬。記得嗰晚係秋天，我半夜肚痛啊，痛醒咗我就推醒阿媽。阿媽，我想去廁所啊！凌晨1點幾，我同阿媽行出走廊，好靜，靜到聽到自己嘅腳步聲。行到半路，經過樓梯嗰個冷巷，日頭好多人喺嗰度晾衫、吹水或者湊仔。夜晚理應就冇晒人㗎啦，但係嗰晚有光啊！一盞火水燈放喺地下，照住4個阿伯，佢哋圍住個木箱，上面放住個棋盤。原來捉緊棋，佢哋着住好殘舊嘅白背心、孖煙通，年紀好大㗎啦，頭髮都白晒，動作好慢，好僵硬，好似每捉一下棋都唔係好夠力氣咁。佢哋捉得好專心，完全都冇望過我同阿媽。我聽到佢哋講嘢。喂，你話呢？我哋4個入面係一個邊個可以走先啊？一個大粒麥阿伯問。我睇好老李啊，佢等咗咁耐，係時候輪到佢啦。光頭阿伯講，望住坐喺角落一直都冇出過聲嘅第4個阿伯。老李，佢梗係想啦，但係搵唔到替身啊，你等幾耐都冇用㗎。一個瘦到見骨嘅阿伯喺度冷笑，大粒麥阿伯就問：你覺得邊個最有機會啊？光頭阿伯放低隻棋。我覺得啊，樓下新搬嚟嗰個肥佬有得諗，佢成日3更半夜喺走廊煲煙，等下次佢再出嚟食煙，搵個機會推佢落樓梯。7樓跌落地下喎，乜都散啦。幾個阿伯一齊笑，我企喺嗰度，驚到喐都喐唔到啊！阿媽冇出聲，只係拉一拉我，示意我繼續行。我同阿媽急步行過佢哋身邊，去到走廊盡頭嘅廁所。廁所好暗，得少少月光照到入嚟。阿媽企喺廁所門口等我。我入咗廁格，關埋門。
過咗一陣，我聽到外面有啲聲，係幾個阿伯嘅聲，由走廊嘅方向傳入嚟。入咗廁所。大粒麥阿伯話：由佢啦，佢哋又唔係肥佬。光頭阿伯回答佢：等下次個肥佬出嚟食煙先啦。瘦到見骨嗰個阿伯再講，然後腳步聲越嚟越遠。我坐喺馬桶上面，望住廁格門下面嗰條罅，啱啱好見到走廊嗰個位冇腳，佢哋真係行開咗喎。過咗一陣，阿媽敲門：阿波出嚟啦！我打開門，廁所冇人，走廊冇人，冷巷盞火水燈都熄咗。我望住阿媽，睇得出佢當時好驚，佢好細聲咁話：快啲返入屋！我哋半跑咁返入屋。第二日，阿媽買咗個痰罐放喺屋企，跟住對我同阿哥講：以後夜晚要去廁所用痰罐。之後我問後父，7樓係咪有幾個阿伯成日喺度捉棋噶？後父望住我：你點知噶？我尋晚見到佢哋咯。後父沉默咗一陣，然後話：佢哋唔係住7樓噶，佢哋以前住木屋同鐵皮屋噶。大火嗰陣走唔甩，一場大火燒死晒咯。冇人知道佢哋點解會嚟，可能係跟咗大隊一齊搬咗入嚟啩。但係每次佢哋一出現，好快就有人會發生意外。佢哋喺度揾緊替身，有人代替佢哋先至可以離開噶。隔咗2、3日，樓下真係有個肥佬晚上失足由高處墮下跌死咗啊！我聽完起晒雞皮。之後嗰幾年，我半夜係唔敢去廁所噶，屋企嗰個痰罐一直都係我用。後來我哋搬走咗，上咗公屋，件事就慢慢放低咗啦。但係我到而家都仲諗起嗰晚聽到嘅對話，搵個機會推佢落樓梯，7樓跌落地下喎，乜都散晒啦。我而家80幾歲啦，士多都結業啦，徙置區都清拆晒咯，起晒新樓。但有時半夜醒咗，我都會諗佢哋係咪一個接一個仲喺度揾緊替身呢？故事講完啦，我覺得阿波嗰晚同佢阿媽冇俾嗰班阿伯揀中，真係好好彩啊！你哋認唔認同我嘅諗法啊？歡迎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。我係熊貓啊，下個故仔再見。記得返嚟搵我啊！